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我亦都係繼續咧係講下我對今次嘅聯邦大選嚇，咁實在咧就講下咧就好多香港人唔係咁關注，亦都係可能係睇唔到嘅一啲嘅新聞啊嚇，咁因為咧前幾日咧兩個黨派保守黨同埋自由黨咧就去咗魁北克省一個嘅電視講嗰度咧就做一個 talk show 咁呢個咧就唔好搞亂當啦嚇，呢個就唔係乜嘢嘅 debate 咁因為冇得 debate 㗎，咁真係佢哋就坐喺度就俾啲記者咧就問問題咁因為全部咧都係法文嘅，咁呢個喺 Quebec 嚟講咧係呢個節目喺 Quebec 係十分受歡迎，呢個 talk show 嚟嘅。咁兩個即係用法文啊。第一樣嘢，大家即係如果係喺香港嚟嘅，尤其是係新一啲嘅移民咧，可能就唔知道呢一個咧係可以話係十分重要嘅一個嘅活動又好，一個 talk show。因為點解咧嚇？因為 Quebec呢個省所佔嘅席位咧係好多嘅，即係話今次嘅大選咧好多時就喺 Quebec 同埋喺 Ontario 咧係定局㗎，即係如果喺 Quebec 同埋 Ontario 佢哋係夠席位，我唔係同你講夠唔夠票係夠席位嘅話咧，係真係可以話係差唔多啦，可以係即係做咗呢個嘅大多數嘅政府啦。咁當然唔係淨係 Quebec 同 Ontario， 但係咧呢一個係加拿大票倉嘅票倉呢兩個省，因為人口咧可以話係佢最多，同埋咧呢一個國會議席咧佢係最多，同埋 Quebec 咧一向咧都唔係話咩保守黨嘅票倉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保守黨應該就唔會喺嗰度攞咗好多席位，咁邊個會偷咗佢嘅席位咧？咁就係魁北克省人嗰個聯盟Bloc Québécois。咁如果魁北克省人聯盟咧係攞得多一啲席位嘅話咧，即係減低咗自由黨嘅席位啦，咁嗰陣時咧，咁自由黨就好唔掂嘅，咁但係即係保守黨咧一路都唔係咁掂嘅，咁所以咧，咁睇下呢個 Mark Carney 會即係佢嘅會唔會係攞得到多啲席位啦？咁個問題就係咁啦。因為 Mark Carney 佢自己亦都自己承認即係由即係1到10嚟講咧，佢嘅法文咧係得6嘅啫，即係僅合格，即係唔掂嘅即係起碼都好過我我就如果係即係如果我法文嘅 scale 咧係1至10咧，因為我嘅 scale 就係0咁所以咧就冇得講咁所以如果佢喺 talk show 裏邊呢啲法文係捋嚟甩咳咳詞不達意啦，咁呢個對佢嚟講咧嘅傷害好大，反而咧Pierre Poilievre 咧嘅法文咧係唔錯嘅，係好好㗎咁呢一個咧即係可以話咧係 Poilievre 嘅即係強項
因為咧佢嘅法文好掂嚇。咁同埋大家可以明白一樣嘢咧，就係學語言咧，你啲法文好唔好，你啲英文好唔好咧，就唔係淨係喂你啲文法掂唔掂，發音正唔正，唔係淨係呢啲嘢。咁當然呢啲嘢係即係緊要咁，但係咧唔係淨係呢一啲嘢㗎嚇，要明白唔係話淨係認識啊嚇。講得到啊，唔係要明白一個嘅語言嘅話咧，即係要明白咗講呢一個語言嗰啲人嘅文化，佢哋係點樣諗嘢。咁呢個好緊要嘅。如果你即係所以點解我撇開一個講，點解香港人好多話喂我啲英文唔掂，我啲英文唔掂咁或者好多考乜乜咧好高分嘅，但係一嚟到加拿大好英國都好啦佢哋即係考試考英文就好叻但係嚟到呢一度咧生活咧又唔習慣同呢一度嘅本地人講嘢就你哇！即係雖然啲英文發音好正，文法即係100%但係咧佢哋嘅溝通能力都好弱嘅咧，即係仲點解咁？就係因為佢哋學嘅英文咧。係真係要考試嗰種英文，就唔係話嗰個嘅語言咧係識得嗰一笪地方嘅文化，咁呢一個係好唔同嘅一回事嘅嚇。咁你嘅語言好咧，未必你明白你嗰一笪地方嘅文化。如果你明白到嗰一笪地方嘅文化咧，就算你嘅發音唔即係個 accent 好重唔掂，或者你嘅文法好差，喂即係past tense present tense 呢啲搞到錯晒咁都好啦，人哋都可以原諒到你嘅嚇。點就係咁樣解嚇咁，但係今一次咧呢一個 Carney 已經即係嗰啲法文基礎咧已經好唔掂噶啦即係佢自己或者唔掂啊。咁Poilievre係好好嘅咁但係今次喺呢一個咁嘅 talk show 嘅裏邊咧，佢嘅發揮咧都可以話係 OK 點解咧？因為你可以話佢嗰啲嘅助手幫得佢好又好，佢係真係明白到呢一個嘅法語世界Québécois魁北克人嘅世界係點樣諗，係唔錯嘅，即係起碼咧佢冇俾Québécois咧係扣分。但Poilievre咧亦都可以話係中規中矩，咁起碼佢嘅法文係好掂啦咁同埋咧佢講嘅嘢咧係都 OK， 即係當然即係即係你即係死唔去喺邊噶啦咁就最精彩嘅一樣嘢咧就係佢俾呢個主持問，喂人哋咧係話你好似阿 Trump 咁樣款嘅喎佢嘅答法咧嗱，你亦都如果係學英文咧，亦都要學下呢樣嘢就係佢用咗一個可以話係對，即係講下笑即係可以講笑嘅咁嘅方法嚟答佢佢就話：喂，阿 Trump 200幾磅，又肥又剩我得嗰100幾磅，身形都唔係佢咁啦咁。所以咧我唔係阿 Trump 咁你可以話喂，即係你答非所問咁，喂人哋唔係問你個身材人哋係問你嗰個嘅思想意識形態咁但係
鬼唔知咩？咁但係佢用呢一個即係可以為講笑嘅方法嚟答咧，都可以話係即係可以係睇得到，即係佢係明白得到係一來點答，二來咧係點樣咧，將一個好嚴肅嘅問題咧係好似係講笑咁輕描淡寫話我唔係咁。就加咗啲笑料喺度，咁呢一個可以亦都話係即係學一個語言，學一個嘅文化嘅一個嘅高招，可以話。就係如果大家尤其是係香港人學英文嚟到呢度呢2、3、4年學英文，點解嚟到呢度打來打去都打唔入呢度啲人嘅文化嘅咧？咁你就要諗下，喂你識唔識得聽呢一度啲人啲笑話，同埋講呢一度啲人啲笑話？因為點解咧？如果你真係可以明白到點樣用字講笑用呢一度嘅嘢嚟做笑話題材咧，咁你亦都聽得明嘅話，人哋咁樣講笑聽得明嘅話，你可以一齊笑咧，咁可以話咧我唔同你講你啲 accent 好唔好，你啲文法啱唔啱，你都可以係明白到呢一度啲人點樣諗，係可以融入到呢一度嘅世界。咁呢一個好緊要㗎咁無論喺法語世界、英語世界都好啦你要明白點解佢哋會咁樣諗嘢講嘢咁一樣嘅喺譬如無論喺另外一個嘅文化，譬如喺呢一度好多 Islamic 我喺起碼呢一個省啦，好多 Islamic 嘅隔離鄰舍佢哋有佢哋嘅節日。佢哋有佢哋嘅生活方式，食嘢咁樣，唔係即係話係點樣係要，喂我要咩信埋你個回教，唔係咁樣而係你可以明白佢哋嘅睇嘢係點樣睇嘅。點解佢哋有咁樣嘅生活模式咧？咁你唔係要跟佢哋，但係你明白咗之後咧，你就唔會有即係少咗一啲歧視咁樣嘅目光，唔係淨係一個嘅宗教或者一個嘅群體，你係會將你自己嘅眼光咧係放大一啲，咁唔係要你哋咧係跟佢哋，但係起碼有一個清楚嘅認識，都係一件嘅好事。